我家嘅北京狗經常舐脷，空氣都舐，餵水又抗拒，點解會咁？嗱，舐脷咧其實都有好多原因嘅，主要睇下有冇病啫。其實驚佢牙痛啊、嘴痕啊，或者有冇唔舒服啊、緊張嘅情況。因為佢哋口渴症就係會喘啊，或者係自己都會飲水嘅，唔識得刻意去灌水俾佢飲嘅。16歲嘅比熊突然間有時抱佢會尖叫，唔係次次都會嘅。去睇醫生，醫生就話係詐嬌，但係叫得好大聲，咁呢個仲有啲擔心啦。咁留意下啦，老狗咧好容易有關節炎啊、背脊痛啊、腰痛啊、頸椎痛啊。咁當我哋抱佢真係要小心嘅，咁最好係逗住個胸同埋個肚一齊挺過去啦，咁就變咗個壓力平均啲。因為有陣時譬如啲人唔識抱，或者係隻前手好似 BB 咁樣，或者佢咁樣突然間即刻去壓到佢條頸椎啊，咁都有機會令到你痛，都會尖叫一下嘅。因為其實有時就算撳落去，佢哋未必會有反應，不過唔同個角度壓到佢某啲位，佢痛咧都有機會叫嘅。Poodle 13歲女仔，唔知點解成日摸下想咬，佢又唔係唔中意人摸，但係有啲情況摸到咧，佢就會咬。問係咪更年期？我都覺得狗咧年紀大咗係都係會有臭脾氣咗。不過你話摸到某啲位會唔會你要留意下佢即係 exactly 嗰個位佢唔舒服咧，定係佢摸到咁上下夠咯？即係你唔好再搞我啦，摸一陣就好啦。咁讀到嚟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、嘅分享啦，其實都好多有趣嘅 comment 嘅。咁有啲咩有趣嘅視頻啊，或者喺我哋其他 video 有啲有趣 comment 嘅，咁即管留言，我都會盡量去睇下有啲咩有趣事再同大家繼續。